各位好，我是辉 Sir。 今天呢，我有个临床分享的，就是我有位客户朋友呢，他是之前呢就是生过蛇咁样嘅，同埋中咗新冠病毒，咁先头咁样中咗两次嘅病理性嘅问题，佢有啲后遗症，有啲神经嘅痛咁样嘅。咁通过我哋嘅諮詢，我就见咗用咗营养补充品呢，就得以改善呢啲神经痛嘅问题咁样。好啦，咁我身旁呢位李女士咁样。好，李女士，系你好。哎呀，我先问翻你，你究竟成个发病嘅过程系点嘅？头先同你沟通过嘅，先系新冠病毒中咗之后咧，隔唔到一阵间又有一个生蛇咁样嘅，即系嗰个叫做大状性疱疹咁样吓。咁你发病嘅过程系点样嘅？佢就好痛嘅，初初未出嗰一唔系，应该系你系点嗰时就好痛。你开始系先中咗嗰个新冠先嘅，系咩月份噶？你系十一月头嘅，系啦，十一月头系啊。咁系大概系个几月到啦，个几月到咧就一路即新冠一路系瞓得唔好啊，瞓得唔好咧，咁咧就去到一月几，一月十六七号到啦，咁咧就生蛇咯。哦，即是先新冠就是十一月，跟住一月咧就系又生蛇咁样。系啦。咁你新冠嗰阵时咧，头先同你沟通咧，你话好似影响到你三叉神经痛啊？系啦系啦，十二月份嗰阵时。十二月份三叉，你个三叉神经痛嗰阵时咧，系有冇睇紧，都食紧中药或者西药咁样嘅？有。一痛嗰阵时咧，我就去睇西医咧，个西医就证实，因为我唔知系咩嚟啊嘛，佢话好肯定你呢个就系三叉神经痛嚟嘅，因为佢一闪嗰个痛系好痛嘅，抽住你好痛嘅，系啦咁样，咁就系拉尾食咗佢啲药就舒缓啦，咁但系嗰一段都系差唔多断断续续中医西医咁咧，但系咧都系断到未，都系啦，都系有啲痛嘅，系啦。咁点知就到生蛇啦？哦，最痛，我问你三叉神经痛系最痛系边个部位？右边呢边咁样，扯到上去头，扯到头嗰度咁样啊。跟住去到后期咧，就系就好不幸啦，又生蛇啦，生埋蛇咁样吓。咁生蛇喺边个部位嗰度？整个右手好都好密下嘅，好密啊，好密下嘅系啊，生咁样吓，好密嘅，去到上半身嘅。你当初生嗰时咧，一开始听头先同你沟通，你话咧本来就唔系咁严重嘅。但系你话好似点啊？有一次系食咗啲蛇羹啊，同埋嗰啲糯米饭咯。食咗蛇羹同糯米饭，咁跟住系好似爆晒出嚟点啊？或者系即系好多咯，就好痛咯，系。哦，喺边度生出嚟？喺直情一佢连贯性噶，系好多，系胳肋底最多噶，最扯得痛就喺呢个位噶，系痛到你醒噶，喺呢啲位痛到醒一半嘢系好痛嘅。当生嗰阵时咧，一开始感染嗰阵时就冇咁严重嘅。你系咪食咗头先所讲嗰个蛇羹同嗰个糯米之后先饱肠嘅紧要咁样？系嗱，呢个俾我一个大家我成日都讲咧，喺群组我哋有个分享话，有时有人问病理性嘅问题，我成日叫人戒口呢个重要啊，最唔应该食嗰啲佢就食咗，可能佢一时又遗忘咗呢啲戒口嘅措施。因为如果你话食咗啲蛇羹咧，因为某个程度你仲加埋个糯米咧，即系我哋叫做湿毒啊，简单演绎咧，就激活咗我身体嘅免疫系统咧嗰个发炎嗰个机制啊，所以佢啱啱同期间佢有呢啲咁嘅病毒嘅感染咧，所以就一发不可收拾咁样。好啦，成个过程咧就系去到应该系一月到喎，一月去到依家二一月尾嘛，因为一月尾发作嘅，一月尾发作，拉尾系啦，嚟到二月，我觉得我都有睇完，最先噶就系西医啦，生蛇，咁咧就都系睇中医，咁但系我食咗成差唔多十日咯，我觉得仲系痛嘅，咁我就记得即系喺阿辉 Sir 啲产品里边咧，即系平时介绍我都有睇嘅，应该咁讲嘅，嗱呢度我解释下先。佢话睇咩产品咧，其实我哋有个叫做营养学 WhatsApp 群组嘅，咁佢我哋群组成员，咁咧佢。在群组度其实咧都有咨询过呢方面嘅病理嘅，咁我哋当时就引荐咗几个产品去应用咁样嘅。咁你就系开始嗰阵时咧就系用紧我而家台面三个产品咁样嘅，咁就系嗰个活络精华素、黄金光同埋一个叫强效抗氧化配方咁样吓。咁你最先应用系边只产品先噶，还是同其三个产品一齐用咁样噶？这个呢就不嬲都有嘅，不嬲有食开嘅，但我唔系成日记得嗰只嚟嘅，系啦。咁咧就系好热气嗰时就记得咯。嗰只系啦。系。咁咧就拉尾你介绍呢个活络素咧就明显啲，明显啲一齐食啊！你介绍我即系你嗰个帮我嗰个配搭嗰个配方同埋时间咧，咁我就明显就冇咁痛咯，慢慢减咯。即系同期咁样食咧，就系明显减咗，系冇咁痛。系啦系啦。但系要几耐到啊？
大约咪开始食嗰阵时候，我唔记得几时，二月几？二月几？系即系差唔多一个月到啊。系啊，系啊，食咗一个月到。一个月到嗰阵时咪二月头啊，好似系咪？二月中咁。嗯，即系大约一个月到。系一个月到，而家都应该有差唔多一个月。嗯，你最明显系改善喺边方面嘅神经痛咁样啊？边一方面？呢度咯，呢度冇痛，同埋呢度唔觉咯。如果之前呢度成日有时会觉得。扯扯地咁样，嗯，而家你放咗之后，呢方面就我冇讲话100%啦，即系起码冇咗90%嘅痛咁样吓，咁样吓，呢方面比较明显啲咁样。咁而家你再持续紧系食紧边只产品食得最多噶？呢度都三只都有一齐食，三个一齐食，不过就系俾你即系我食咗一个月咧，就俾你先前嗰个配即系配搭咧就减少咗啲。但系即系佢见好啲，即系慢慢系啦，慢慢去减佢。你话试咗一路开始好咧，就减啲。嗯，冇错咁样。咁嗱，好啦，而家再归合翻啦，我讲翻佢啊呢三个产品点样应用咧？嗱，咁通常咧，如果佢之前咧，首先系感染咗嗰个新冠病毒，已经有个后遗症咧，就系嗰个三叉神经痛。咁佢后遗症咧，头先同我哋沟通嗰阵时咧，佢系一个月后发生嘅，佢唔系话。啱啱中咗新冠病毒好翻即刻发就有个三叉神经痛，系一个月后嘅。咁跟住啊，再隔多个零两个月到咧，咁又中埋嗰个叫做带状性疱疹，即系我哋俗称嘅所讲嘅山蛇。其实佢同期间咧受咗两种嘅病毒感染之后咧，就有啲神经痛嘅问题咁样。咁佢当初同我哋咨询嘅时候，我哋就考虑到之前嘅经验咧，首选咧其实介绍佢用黄金光先嘅，同埋强效抗氧化配方。呢两个产品先嘅，去到后期嗰度，我再引埋嗰个叫活脑精华素咁样嘅。嗱，我讲做咗分析有咩效益咧？嗱，因为黄金光咧，其实佢里边嘅草本嘅物质咧，奶鸡、羊鸡、黑萝卜、芦枝蛋碱咧，其实会强化翻佢身体，会制造两个嘅酵素嘅。咁一个咧就叫谷胱甘肽，一个叫超氧化物歧化酶。呢两个就可以活化佢肝咧，就好多做一个修复嘅行为咁样嘅。同一个病理性嘅医治咁样吓，俾我用病理性医治咁讲咧，因为我哋之前咧都有啲神经痛嘅问题，譬如我哋早前咧有一个叫甲亢诱发嘅甲状腺结节呢啲咁痛咧，咁佢都用单一嘅配方嚟讲咧系改善得几好咁样嘅，咁但我都惊唔够力咁样，因为佢感染咗两个病毒，咁我加多个叫强效抗氧化配方俾佢嘅。咁强效抗氧化配方有七种嘅超强抗氧化物咁样嘅，佢本身有洋葱素。绿茶素、硫辛酸、姜黄素、维他命 C、菩提子精华，咁呢一系列嘅营养物质咧，可以压抑嗰个病毒个复制，同埋如果有啲后遗症，嗰啲病毒仲系残留，其实可以咧就系将啲残留嘅病毒压抑佢，冇俾我身体咁易逗留咁样嘅。好啦，咁但系我嗰时再听佢反映翻咧，佢嗰个神经痛嗰度咧，唔系话咁完美咁改善咁嘅，都有个效益。咁我再加多个活脑精华素嘅。咁活脑精华素咧就好奇怪，咁大家听话活脑精华素咁对神经痛有咩效益咧？嗱，咁其实好特别噶。而家呢个活脑精华素咧，里边有一个叫核苷酸，同埋有一个叫乙酸左旋肉碱，咁里边就28种嘅草本植物，同埋有一系列嘅维他命 B 集嘅。咁喺现代一个医学证实咗啊，原来核苷酸同个乙酸左旋肉碱咧，系修复个神经嘅病理嘅痛嗰度咧，系好有效益嘅。咁所以原本咧呢个处理大脑嗰啲脑退化症嘅问题咧，佢可以改善我脑神经细胞嗰个受损嘅情形嘅。咁但系同样一个逻辑，如果喺神经痛嗰方面咧，佢都有呢方面嘅效益，所以我加埋俾佢服用嘅。啊，咁啊好神奇地啦，佢用埋呢个配方之后咧，佢嗰个痛嗰个效即系嗰种问题咧，佢又改善得中间比较明显咁样嘅。咁即系最后期你同我反映翻啊，加埋呢个产品之后咧，你话嗰个痛嗰度咧就系比较明显啲，唔系即系减少得痛嗰度减少明显啲。啊！你话因为你曾经有咁讲嘅，你话唔系好瞓，好瞓咗啲，系佢都话好瞓咗啲，系啦，所以嗰个痛好明显，冇咁痛咯，冇咁痛，同埋好瞓咗啲咁啊。慢慢，即系我都依家都有食，所以佢依家就唔系咁觉痛咯，唔系咁觉痛咁样吓。咁我当你差唔多痊愈啦。嗱，即系坦白讲，呢啲神经痛嗰啲咧，大家紧几样嘢啦，即系好语重心长咁讲咧。平时产品其中一个治疗嘅方向，但系最重要嘅嘢咧，你都要你哋说你最紧要戒口啊。因为唔系真系有机会咧，因为你自己都有少少底嗰啲病毒底度咧，即系神经病变底度咧，我哋好咗九成都好啊，咁有啲人就争嗰一成咧，就可能有时食错啲糯米咧，
或者蝦蟹呢啲咧，甚至焗嗰啲果仁甩屎，佢又會有少少好熱痛翻少少咁樣嘅。係啊，咁所以緊幾樣嘢啦，我成日都做啲臨床路演都講，一定要戒口下。咁好啦，嗱，咁今日嘅臨床嘅分享咧，咁我都去到呢度，咁都帶好多謝輝 Sir 啦嚇，即係介紹我食呢啲產品咯，咁我嗰個收效，即係有嗰、那個即係復原。那個收效咯，唔錯咯，係啊，咁啊，都多謝你咁講嚇，都起碼你懂得欣賞呢個產品先，同埋你懂得選擇啊嚇。好啦，咁啊，咁多謝李女士，咁啊抽空咧能夠咁咧俾大家一個分享。咁啊，大家緊記啦，如果下次有類似新冠病毒嘅後遺症啊、神經痛嘅問題，又或者係大狀性疱疹、山蛇誘發嘅後遺症咧，其實我哋主力都係呢三個產品為主咁樣嘅。如果經濟許可嘅有三個營養補充品服用埋，如果經濟唔許可嘅可以三選二咁樣嚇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，咁啊多謝大家嘅收睇咁樣嚇。